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度係1025LRT 升降機頻道。今日我哋嚟玩 Granny，係一個第一代嘅 game，17年就開始出噶啦，已經。咁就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個 Granny 啦。跟住，有個閘喎，咩嚟？睇下先。有個熊仔。原來陷阱嚟嘅呢個原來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先。咁呢度咧，就咁樣嘅。睇下先，咁就呢個唔知係咩啦，難度。呢個就練習版啦，就 Granny 唔喺屋企。咁簡單啦，有普通啦、困難啦、極端添。係啦，咁我第一次就玩，咁我就唔會揀呢一個極端，我就會玩簡單先。就呢度仲有個特別版，有萬聖節版，不過唔同音樂。哇，聖誕節版都有。呢個咩？噩夢模式？唔知啦，睇落好恐怖。呢個係黑嘅，呢個就多一個鎖，呢個唔知咩嚟啊？仲有音樂，呢個再減佢個程度，係啦。咁我揀高咯，就係加 continue， 即係繼續。咁咧佢就話be quiet, she hears anything。佢話小心啲，安靜啲，佢聽到任何嘢㗎。同埋咧跌咗嘢嘅時候咧就會有聲音嘅。咁係咯，就咁啦。就 hold 實頭先個陷阱咧就可以逃脫啦。即係頭先個陷阱，你中咗陷阱嘅時候，同埋佢可以匿埋啲牀下面啦，或者啲櫃入面，或者啲台底嘅，咁就你有5日嘅時間逃脫啦。咁我哋 continue 啦。唔知我哋一覺醒嚟喺邊度呢？Day one。咦？有間房仔喎，你睇下先。房仔，咦？呢個張床，呢有個櫃喎，等我睇下先。呢度寫住 Leave this house， 離開呢個屋企。但係點解要離開呢個屋企咧？原來可以咁嚟。呢個仲個樽添喎，仲可以 drop。等我睇下 drop 嘅時候會點。有聲音㗎，冇錯。我 drop 咗嘅時候，Granny 會入嚟。佢應該喺呢個門口嗰度入嚟，睇下佢係咩樣先。哇！阿 Granny 咁嘅樣嘅，哇！佢支棒球棒都幾多絲血喎，好恐怖。我等佢走咗先啦。哇！啲笑聲，好啦，佢而家走咗啦。跟住我仲可以匿埋啲台下面咁樣咯。我閂門先，就匿喺入面咁樣匿啦。我呢啲櫃嘅話就咁樣啦。好啦，廢話唔多講，我哋入正題。我哋引佢入去，跟住我出返去。好啦，引佢出去。好啦，呢個應該係另一間房嚟嘅。睇下咩先？冇嘢。呢度都冇嘢。哇！咁恐怖嘅？呢個咩嚟嘅？衣架拎唔拎得㗎？唔拎得。哎呀，又跌爛咗一個 witch 喎，嗰啲扳手，我匿埋先。我驚佢無啦啦突然入嚟。佢喺呢度，等佢走先啦。好啦，
走噶啦。佢走咗去嗰邊喎，嗰邊係幾多期咧？我記得呢個係2025版。有個位可以開，仲有個位，跟住入面有咩畫咁恐怖咧？呢個好似聽講話係阿 Granny 個阿女。陣間再望一望先，因為我未拎到散彈槍嚟，係而家睇埋。而家睇啦，有咩有蜘蛛、鐵籠，佢關喺呢度。咩啊？鋼琴、走廊，我哋走啦而家。我估呢個扳手應該用喺某一個地方。你上咗呢度睇下有咩先？呢度冇咩啫喎，就有塊夾板。哦，原來咁開嘅。呢個嘢入面睇下係咩？入面先冇一條通道。係咩嚟？我呢個仲有路可以行過去嘅喎，睇下先。哇！哇咁恐怖啊！爛咗個窿，佢唔可以行過去。我飲啲嘢過去先。擺啲嘢喺度。我哋而家等佢引咗上嚟呢一層先啦。頭先我見到呢，我喺嗰間房醒嚟係1樓，呢個應該2樓。我哋落返1樓。哦，呢個廁所，睇下有咩事。喂，有條車嘅鎖匙，我落去先啦。我哋今次我哋試下落去2樓，呢有音樂嘅咩事？哎呀 ，Granny 追我而家快啲走，匿埋先我哋。我真係想行咯，咁易。你呢個仲有路可以出去？呢個仲講係C.U. 呢個間房仔，呢個係咩？佢話一條玩具房嘅鎖匙。呢個咩咧？要一個 wheelchair 唔知乜嘢。哦，喺匿埋呢度。咁樣匿呢個咩嚟？哇！呢個似係殺人嗰啲人頭閘添喎，咁恐怖嘅。我匿埋呢度先。呢個咩房嚟啊？好似一間儲物室。一間工具房，呢個咩嚟㗎？啊 part of shotgun 咩嚟㗎？佢好似入嚟咯，匿埋先。呢個通道喎，呢個去邊先？喂，呢個有嘢，係咪有咩？特別鎖匙仲有張卡喎，係咩嚟先？佢話呢一張牌係寫住話，呢一日係我嘅第5日喺呢一間屋仔啦。咁佢嚟呢一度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架車咧就係無端端俾人，咩睇下先，就望一望先。佢話架車又突然間故障啦，就泊咗喺度檢查架車啦。點知啊，俾人打暈咗啦！嗰個人應該係 Granny， 咁佢醒咗之後咧，就喺呢一度呢間房啦，咁就摸摸先。咁就佢係咁講啦，就佢話我見到阿 Granny 會收埋啲嘢喺個生果入面，應該冇一樣嘢。我哋拎翻呢個先。我呢度仲有通道添喎，睇下有聲音。呢個咩？哦，呢度 G 樓，呢度即係 B1啦。我咁恐怖。呢個係3啦。我匿入去 B2先。一條咩線？佢有冇發現到我？好啦。呢度有咩事？呢度冇嘢。呢度係咩咧？喂，Granny，阿 Granny 要追我，而家上翻 B1。頭先嗰度應該係 B2 擺車，B2 車庫，呢咩嚟？電池。
佢飲啲嘢，佢去支樓定係佢自動上去支樓？係啊，佢而家追我去到 B1，咁佢應該識自己上去。佢呢間屋真係勁啊！唔知有幾多層啊，因為佢分咗好多期。呢個係2025版，我頭先都講過啦。啲咩拼圖？陣間落嚟睇下。我放埋個陷阱落去啦。呢個咩嚟？嗰個車嗰個，哇！引擎都拆晒啊！啊！呢個頭先我知窗。哦，呢個係拼圖，佢要砌支槍，但係點樣砌啊？咁我就唔知點砌。呢間咩款嚟？呢啲咩嚟啊？唔知係咩嚟？見你都咁特別，咁我擺喺 B1呢個位啦。我睇下呢個咩嚟嘅先。啊，特別鎖匙。Granny 度。咩嚟嘅？咦？開唔開得㗎？開唔開得咗聲音添？喂，先呢個先，不過佢而家喺邊？我打鑊。我哋頭先仲見到個鐵閘嗰個門爛咗，拆爛咗，係咯。我行呢度應該係1期，係啊。呢個仲有2期呢度係應該有個遙控器，啲咩嚟？呢嚿唔知係咩珠，係咪珠定係咩肉嚟嘅？唔知啊！呢度仲有，呢度仲有樓層添。呢個係邊啊？呢間先，呢度有一間房嚟。試下開門。誒，佢冇話，佢鎖住咗，佢冇話要乜嘢嘢。佢冇話要乜嘢鎖匙，咁又邊啊？呢個通返上去支樓嘅喎，真係。睇下先。呢個唔知係咩？呢度都唔拆得入唔到去。呢個應該係第4期最新嘅區域，我估。聽講啲人話呢度係咩？呢度冇啲乜嘢。呢仲有乜嘢？上返去1樓先。呢個其實應該係閣樓嚟。睇呢度有咩？冇嘢。喂，呢個咩嚟㗎？哦，呢個頭先係出面 G 樓嗰個位，咁我哋去返 G 樓先。呢度雖然都係 G 樓，不過係1期嘅部分，佢都係分開咗。算啦，唔理。即係呢度冇人，好，我哋而家開呢個，咁樣 hold 實喎。佢呢啲係1次使用嚟嘅，冇2次使用。呢啲咩嚟㗎？咩嚟㗎 ？Engine part 呢咩嚟？唔知係咩，應該裝喺汽車裡面。啊，頭先嗰個 witch 應該都用喺嗰度。我先擺呢度。
跟住攞翻個 witch。解鎖啦，要睇下佢。我喺呢個位睇佢都冇發現到我，幾聰明。係咯，咁我哋擺呢個先。呢個咩嚟㗎？有個保險箱，佢話一條安全嘅鎖匙。睇下先。啊！呢度裝落去，跟住佢話需要用嗰個扳手嗰個 witch。呢個。我哋諗下用邊個位逃脫啦。而家都仲諗緊，呢咩嚟嘅到底？呢有個 off and on 嘅掣，哇！好似一個桑拿房。咁話唔定可以焗死佢，話唔定。試下先，抌啲嘢落去。話唔定啊！睇下佢落唔落嚟 B 停車唔係 B 車庫隔離嗰個桑拿房。佢真係落嚟啊！佢哇，好機會嚟㗎！我而家韞住咗佢喺入面，佢而家出唔到嚟㗎啦，放心啦。佢會焗死啊！佢絕對唔會爆鎖嘅，佢都唔識爆鎖。哦，死咗！咦？佢2分鐘之後返嚟，咁把握時間啦。頭先喺1樓嗰個廁所位都見到有一個車嘅鎖匙，呢個係咩？呢個間房仔喎。呢度係咪頭先 G 樓嗰個位啊？咁我望一望啊。呢個係個西瓜喎。哎呀，算啦，都唔貴重嘅，不過佢都聽到西瓜，佢而家走2分鐘。咩嚟？微波爐咩嚟？邊有個微波爐？係喎，點解我哋唔用嗰道門去開呢？咩？一個鐘，一個鈴鈴。咦？大門鎖匙？咪啱晒，係。我哋唔用嗰道門嘅，我哋試下用嗰道門。咦？佢開唔到門喎。應該係 Granny 先開到嗰個鎖。哇，唔係嘛？掉到嚟呢邊都有嘅，佢真係勁。呢個咩嚟？佢話一條 spider key， 即係咩嚟？蜘蛛鎖匙，唔係好明喎。抌支鎖匙喺嗰度先。呢個咩啊？咩啊？車，即係用喺車喎，好似。我哋落去 B 先，希望佢唔好喺 B1啦，又唔好喺 B2。佢冇事啊，佢唔喺 B2啊。轉頭再揾。插咗入去啦。呢度爭啲咩？好似好多嘢。呢度需要車嘅鎖匙。好啦，我哋行呢條路啦。我哋唔好行嗰邊啊！我哋行捷徑好似更加方便又安全。我想睇呢個咩啊？試下去。佢有一條武器嘅鎖匙。武器鎖匙？太好啦！有咩啊？圖片又係圖片，好多圖片喎。哇！3個字，我匿埋喺床下底。Granny 應該見唔到我嘅。
巢都話㗎啦，佢都見唔到我。我而家等佢走咗先，跟住我先至放埋個閘。What the？ 好恐怖！哎呀，對唔住啊 ，Granny 個女，我頭先又差啲唔知做乜嘢。而家喺呢度車鎖匙，落翻 G 樓。咦？呢有鈴鈴聲喎。頭先 G 樓出面嗰度咪都有。應該開呢度。喂，冇氣鎖匙。開咗先啦。好啦，我終於可以殺死 Granny，要引佢嚟，等佢嚟 B1先。我先呢個喐唔喐得？應該唔喐得。咩嚟？特別鎖匙。唔係呢邊，呢邊。擺喺度。佢冇事。有個木塞喎，撳得喎。跟住呢度有個暗格，呢度開得有個啤啤熊，咩嚟㗎？唔知係咩嚟，唔好掂佢住先。我而家想殺死 Granny 而家，我真係想等佢嚟呢度。佢嘅入邊，閂埋呢度先。呢度唔使揾。我哋呢邊，我殺死你！俾翻支針，因為佢走咗2分鐘，佢趴低咗。擺呢度。頭先見到有一本書喺下面，咩嚟？唔好攞住。咩個閘嘅？我咁樣 hold 實。Granny 個阿女，我救你啦！而家好似有一個故事有關。跟住咧，跟住點樣啊？佢會唔會爬出嚟？試下先。唔知佢點喎？我聽到有聲音。爬緊出嚟啊！而家爬緊啦 ！Granny 個阿女，加油啊！爬緊出嚟啦！呢個全部黑色嘅。繼續爬，繼續爬。仲未爬到出去。佢想點？哇！佢掠咗條鎖匙，蜘蛛鎖匙。跟住咧 ，Granny 個女點樣啊？知喎。佢壓咗入去。蜘蛛鎖匙有咩用啊？Granny 嚟啦！你又嚟，成日你都嚟，即係射唔暈你真係唔得喎，真係。行啦！
睇下先啊！試下呢度跳落去睇得唔得？係得嘅，冇問題。係咯。咁我而家試下開啦。哇！啊，即係呢度開新地方。一次性用㗎咋呢個？我以為係二次用咧。如果係二次用咁咪好啦，我就更加開心。哇！飄埋出嚟，唔係飄係攞返先。呢個新地方睇咩嚟先？拜拜，我哋去新地方。4期嘅地方，啲咩嚟？知喺邊度？咩？佢對面有冇嘢？佢對面冇嘢喎。咩？睇下先。識轉嘅？嗰個呢去邊啊？哇！冇事冇事冇事。好多蜘蛛，不過佢唔會咬我。個壓迫我個 shotgun喎。呢度係識開，抌佢出去先。咩嚟？好啦，我哋過嚟睇下先。即係咩嚟？睇下先，我哋上去呢邊睇下。喺呢度多個窗，呢個咪頭先嗰度咯。有個2號，係新地方4期嘅地方。3期係咩地方嚟嘅？唔知。係咪呢邊？冇嘢喎。佢嗰隻嘢係點樣？等我望。但係點樣引佢咧？我唔知喎。呢個本身係咁嘅。好怕。我一夜玩咗28分鐘，我喺過嚟。呢個咪阿 Granny 個阿女。呢個咩嚟？呢個咪頭先嗰個咯，嗰個 wheel 唔知乜嘢。我匿埋呢度先。幾多蜘蛛？呢個 hammer 喎 ，hammer 咩嚟？真係個 hammer。鐵閘添，喺邊嘅？喺呢度，有升降機喎。咩嚟？佢手動喎，佢撳上到去。佢識唔識停咧？我睇下。識停。好啦，嚟到2樓，開邊個先？開2號，我驚會爆。冇事，2號係鉸剪，1號應該係冇用嘅嘢，應該會爆。我搭返升降機落去，睇下佢係邊。
哇！上去！哇！咁都可以追到我。無線講機咁矮㗎咋？我係話意思部升降機咁短，咁細格嘅，呢個咩嚟？呢個出去嘅路睇下先，要鐵鏈，要一個拉緊，同埋呢個生鏽嘅 padlock key， 即係咩意思啊？咩？用螺絲批喎呢個，我等你先，跟住點錯咗？哇！咁都會殺死我，黐線！唉 ，day two 咁就冇啦 ，day two 啦。我應該係俾阿 Granny 帶咗返嚟。我擺返晒啲嘢上去咯。我繼續落去睇下。咁都得？咩 bug 嚟㗎？走啦，終於。呢個係 cut 電線㗎，咁點算呢？翻上去。返嚟啦！返嚟一期嘅地方。講乜度？我落嚟啊！匿埋先。先。點算？就咁樣兜路。我記得呢個喺2樓都有用。睇下會唔會爆？如果爆嘅話，真係多謝晒你啦！
而家爆。哦，咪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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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咪住先，咪住先，冷靜，冷靜，冷靜，我哋一齊冷靜，好冇？好冇？阿炮叔咁，唔好過嚟，真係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啊！佢真係過到嚟。哎呀，點解有廣告咁啦？最煩呢就係啲廣告啊，好煩。咦？啊！哎呀 ，day free 啦！啊，又係呢間房仔。聽講話重製版仲恐怖過呢一個版本。我而家隻腳好似係跛咗嘅。我攞嗰隻鉸剪呢？哦，而家入到嚟。呢個類似嘅鑊。暈住咗我喎，剪咗佢先。哇，咁都可以？快啲放我出去啦 ，Granny！喂喂喂喂！恐怖！頭先佢突然間暈住咗我。咦？睇下你係咩嘢？我驚突然間喺度。誒咩啊？電池定係？你呢度匿埋得喎，我實噴佢。我要行呢邊。哇！真係〜好啦，而家更加安心。啊，爭幾張圖。嗰塊肉喺度。
啊！呢塊砌圖應該係阿 Granny 個棚牙，希望佢唔會喺呢度啊！仲有張拼圖，嗰個冇用啦，大家開呢個。係邊個嘅？得，我哋匿埋先嘅。喂，玩具房鎖匙俾我揾到啦！居然好好睇下點樣啦？你最好嘅機會就係唔過嚟嘅，我輕埋嗰邊都要去，我就輕打。好，我成功返到嚟。哇，差唔多玩咗成40幾分鐘。好啦，102 LRT 而家都玩咗差唔多成40幾分鐘，而家4444，得喎，上緊嚟添而家。佢呢度開唔開到嘅？開唔到，即係有個特別途徑。佢唔喺度飲啲嘢係許之友先。
仲有咩未揾？Want to play hide and seek?好啦，由大門出去，我哋需要啲咩呢？呢個都係一個迷思。啊，嗰個唔有。好啦，46分鐘30秒到啦，應該係啩？我哋試下。我會裝埋應該喺書房。佢真係得，試下先。佢真係得喎。救命！而家開極都係。哇！硬係爭緊啲嘢。係喎，呢度喎。I need a padlock key。大鑊！佢會唔會聽到聲跟住落咗嚟 B？ 趁佢唔喺度，我哋上返去拎返支槍先。我好驚佢突然間落嚟。跟住之後下面唔係下面喺後面，我下面襲擊我。我想殺死佢先。跟住佢仲未生晒。我唯一希望就係，要唔我哋再落去4期嗰邊望一望。呢度有咗 safe key， 開先。咩嚟㗎？冇希望。我哋唯有去嗰邊。救命！佢而家發現唔到我哋，冇用啦。喺呢邊，佢唔係喺呢度。另外一個齒輪嚟㗎，咁都係 OK 啊，儲齊晒已經。我哋逐一咁樣搬出去 B 咯。呢個應該係 B3啊，
OK。哇！我已經玩咗50分鐘啦，原來唔緊要，我哋仲有時間。啊，嗰度都冇事，唔會跌死。下齒輪買到，買到咁好啦，多謝晒啊！呢邊我試過行嗰邊。之後行前嘅。冇死，係咪啊？應該係，唔好嘗試。OK。快啲啦！希望呢度係個 padlock key， 我真係 padlock key。多謝晒啊 Granny， 我而家要走啦。有條車匙呢。後面喎，哇！喂，D.N. 好嘢！好想課金啊，但係真係好貴啊！竟然喺 Shopback 可以一路玩遊戲一路賺錢，打開 Shopback 個 Apps， 撳遊戲專區就可以見到 Purple Zone 或者 Red Zone， 可以喺裡面揀返自己。又係呢一啲，好恐怖咯！成一旦廣告就唔中意廣告噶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咁啊追到爆機啦，依時啊，仲要咁我就唔會揀困難嘅，係啦。咁就今日係咁多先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啊嘛。追嘅朋友仔都係照舊翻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以及係訂閱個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，拜拜。